我哋嘅工作裏邊咧，我哋都係經常接觸到我哋嘅市民啦，同埋唔同嘅界別嘅人士啦。我哋都會發現到喺社區裏邊都有啲潛在嘅軟對抗啦。尤其是當香港而家我哋要全力去拼經濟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一個穩定嘅社會，讓我哋咧有呢個根本咧去拼經濟。咁但係喺我哋嘅工作裏邊咧，我哋往往都會遇到好多嘅挑戰啦。有一啲係用不同形式嘅軟對抗都會出現啦。係對我哋嚟講咧，我哋最覺得我哋團隊咧最緊要一定要有一個意識，就係要警惕，時刻保持警惕。喺我哋工作上面咧，如果我哋一旦發現有呢啲軟對抗嘅情況咧，一方面我哋會即係通知有關嘅部門啦，另外一方面咧喺我哋工作上面，我哋都要時刻警惕。如果面對到譬如有一啲挑撥啊，或者係煽動啊，或者係一啲抹黑啊，發放一啲謠言等等啦，我哋都必須要咧係盡快咧係加以澄清，同埋將一啲正面嘅信息、一啲正確嘅信息咧係講翻俾市民聽。我哋好深信咧，我哋始終我哋嘅工作嘅目標咧都係以民為本，我哋都要令到市民係透過我哋嘅服務咧係可以增強佢哋嘅幸福感同埋獲得感。所以我哋相信咧，透過我哋嘅工作扎扎實實咁樣為市民服務，排解喺地區裏邊嘅一啲可能潛在出現嘅矛盾，將矛盾啦、將問題化解喺萌芽階段，確保我哋有一個穩定嘅社會環境，讓我哋嘅社會咧可以全力咧去拼經濟。